時候一齊跟住教練去行山啦！今次我哋嘅目的地就係柏架山，呢條係一條港島嘅路線嚟嘅。今次嘅路線就全長6.83公里，難度就係2.5粒星。大潭水塘北就係我哋今次嘅出發地點啦。途中分別會經過野豬徑、柏架山、戰時路造，最後落返去康山嘅。大家出發之前記得全民 LSSC 啦 ，like 同 share 我哋呢條片 ，subscribe 我哋呢個 channel， 再撳埋隔離個鐘仔。好，等我哋跟住教練出發啦 ，Let's go！ 今日嘅出發點係大潭水塘北，可以喺筲箕灣搭14號巴士上到嚟。咁呢一度因為啱啱有紅綠燈，初頭條馬路好窄嘅，所以行過去嗰邊咧就要小心啲啦。而家我哋沿住馬路一路向住另外14號方向嗰邊有個牌嗰個位行啦。好快行咗小段馬路，趁啲車啱啱嗰個紅綠燈位停咗之後咧，就急步嚟到呢度個牌港島徑第7段。咁我哋而家喺個位置咧，希望大家睇到啦，就向港島徑行少少，然後跟住上上面呢個野豬徑，咁即係咧就向呢個方向行啦。嚟到呢個啱啱轉彎位，呢度有個分岔路口嘅，咁左邊就繼續港島徑啦，咁我哋右邊就上呢條野豬徑嘅。俾啲路況大家睇下，大條路，雖然啲樹生多咗，但係咧都好清晰嘅條路，一路望住地下就可以行到噶啦。上緊嘅途中咧有個特色，相當多樹藤，成地都係，咁要經過呢度啦。咁我呢度上嘅時候咧就會小心啲腳棘啦，尤其是落嘅時候，咁嘅上會好啲嘅。啱啱由後邊好斜嘅位上到嚟，都有啲喘氣啊，幾斜啊，同埋啲樹藤要小心。呢度類似有個分叉口，右邊有條路上嚟，我哋向左邊繼續上，行咗大概半個鐘頭到，因為呢度好多直批嘅路，咁好快上到嚟260米高嘅野豬徑啦。咁呢度知標高柱啦，望得好清楚啦。咁嗰邊歌連臣山啦，望翻落去大潭水塘啦，再望翻過去大潭上水塘嗰邊啦。咁一陣間我哋會再上嘅。我哋今日會上咧，就係上柏架山。離開野豬徑嘅3個測量站之後咧，我哋就向住柏架山落翻去條路，然後先再上翻小路上去嘅。落咗1分鐘左右啦，咁中間有啲開始有啲石板，最後呢度咧就上埋呢幾級樓梯，一出到嚟咧就應該係條公路冇錯。咁一出到嚟咧就轉右上嘅。差唔多嚟到路嘅盡頭，呢度寫住一邊大潭上水塘咧，一邊大風坳啦，2公里啦。咁我哋跟翻呢條小路，咁應該就唔係側邊嗰條路過大風坳噶啦，因為我哋今日上嘅係柏架山。嚟到呢個分岔路口咧，有5個分岔路口嘅。咁頭先我哋揾大潭水塘上水塘嘅方向，野豬徑嘅方向嚟啦，呢度1個啦，而右邊呢度有1個啦，2個啦，呢度3個啦。然後跟住就係引水道第4個啦，咁跟住再過咗引水道再上去咧，第5個啦，但係第5個之中咧又有分開咗大風坳，再行前少少，我哋會要轉右嘅。嚟到呢個草堆位有一條疑似嘅，但係其實人哋開出嚟嘅啫。如果你跟翻 Apps 嘅話咧，個路口應該係呢一條。左邊就唔想柏架山上啦，我哋而家右邊就係上柏架山呢一條上嘅。一上咗少少，有個大電塔呢度。咁其實條路亦都係就喺前面嘅啫。
呢度再繼續上。咁到臨近分岔路口，有個小竹林，大家又感受一下。行到嚟呢一個小竹林就同出面嘅景色相映成趣。入到嚟呢一條竹林小路就好似用咗隨意門去咗日本咁樣。雖然呢條竹林小路唔係好闊落，但係俾人哋嘅感覺都好清爽，唔會有啲好逼仄嘅感覺。望翻過去柴灣之後，一上到呢個位，後面個波波524啦，前面個波波532嘅柏架山，我哋就向住呢個方向啦。嚟到呢個位有一條疑似分岔路，左邊右邊睇 app 就左邊，但係右邊呢條呢就似翻個方位，相信係後來啲人開咗出嚟，咁就唔使兜咗左，然後再片翻右咁樣嚟行嘅。咁我哋又試下睇下，係咪真係向住呢個方向？冇錯㗎啦，都係向翻呢個方向。嗱，頭先話轉左嗰條啦，就係而家左邊過翻嚟啦。咁到一日落翻嚟就轉翻右，向翻呢個方向。咁所以個方位係啱嘅。經過小竹林之後，左邊呢條路一陣間落翻去大風坳。咁前邊都有一條路落嘅，一陣間我哋睇下行邊條啦。咁然後一路去到呢個位咧，嗱，所講前啲嘅就係講緊呢一條啦，都係落翻大風坳。就首先 cut 咗落去條路先嘅，馬路。咁我哋一陣間就後邊嗰條啦。咁呢個位咧就上柏架山，我哋上一上去，一陣間會落翻嚟。最後幾步啦，上埋嚟532米高嘅柏架山 Parker。就係呢度呢碌樹，後邊個波波喺嗰邊對面。咁望翻出去個景，相當開揚。你都想講講啦，而家每條柱都有人寫咗個名同埋寫咗高度，咁好似幫到啲人認。咁其實咧又係 Leave No Trace 入邊嘅保留原貌。咁亦都佢寫住533，我睇兩個行山 app 都係寫住532。咁啊，大家我相信熟習啲睇 apps 或者打卡嘅時候，係咪真係一定要需要個名證明到自己嚟咧？其實周圍嘅景行得多山，自己會認到噶啦。頭先講過啦，沿翻呢碌柱，我哋嚟嘅方向落翻少少，去翻第二個分岔路口先至落。再影多次俾大家睇，頭先嗰邊落翻嚟，去到呢度。小竹林一路捐過去上，咁就喺呢度上少少之後咧，就慢慢落翻大風坳嘅方向㗎啦。行咗大概10零20分鐘，一路有樹蔭，唔係太斜，但係因為啲陽光閃下閃下，所以都要唔好太急，睇清楚啲石位先至落。咁就好快出到嚟呢條馬路啦。咁一出嚟呢條馬路嘅時候咧，我哋轉左就落翻去大風坳啦。呢條路就指住野豬徑，即係頭先我哋話有5個分岔路口，再上少少，我哋就轉咗右，唔行左邊去大風坳嗰條大路嚟嘅。咁而家一落到嚟底下咧，大家好熟悉啦。咁左邊馬路落翻大潭水塘啦，右邊又有廁所啊，跟住我哋係落翻鰂魚涌。咁呢度住港島區嘅朋友，簡直就係自己嘅後花園，咁所以亦都唔多介紹。咁一陣間我哋揾個位置做埋一個總結啦。咁如果未嚟過呢度嘅，咁睇一睇啲設施啦。咁呢個都成年前行雙潭石澗嗰陣時上嚟見到，咁之前當然係冇啦。咁仲要就係話前邊好清楚，好多個牌指住向邊個方向行。咁所以就算冇 Apps 嘅朋友或者唔用慣行山程式嘅朋友咧，都應該會好清楚㗎。咁呢度寫住柏架山道燒烤區4號場，咁我哋啱啱就喺柏架山落翻嚟啦。咁亦都前面有地圖㗎啦。我哋嚟到呢個轉角口，就轉落去郊遊路、郊遊地點呢個位，繼續落翻康怡嘅方向。出到嚟呢個亭嘅位置，
去到啲台凳，跨過欄杆，呢度有條路再過嘅。剛才喺上面啲晨運個艇嗰度，然後跟住一條晨運士整咗一級級落到嚟呢度，一出嚟咧就係康柏郊遊徑啦。咁有左右嘅，我哋選擇右邊啦，去試下兜埋啲戰士路做啦。睇翻 Apps 一嚟到呢個位，上面有一條路落嚟，呢度有一條路，我哋跟呢條路直落去啦。一路沿中間條小路落到嚟溪澗啦，咁自己都係第一次雲康柏郊遊徑經條小路落翻去康山，咁因為中途實在太多路，每次咧都會採取一啲容易大嘅路，咁就合埋一行。今次就真係認真睇下 Apps 啦，咁就行咗另外一條少有喺呢一區未行過嘅路啦。咁呢條小溪，咁有好多石，但係又唔算大水啦。咁但係啲水望落去都 OK 嘅，大家可以睇到啦。反而嚟到呢個位就有印象啦，呢一個好獨特嘅，好似引水道咁啦。咁我記得之前就行對面過嘅，亦都見過有人喺呢一邊。咁而家今次咧就行翻呢邊啦。咁中間應該前面已經見到有條橋啦。嚟到呢個位又轉一轉上條樓梯，因為上邊有一堆戰時樓座，咁我又可以上去睇睇啦。好，就喺呢度啦。咁大家可以望一望，其實呢區咧有幾堆嘅，咁一堆咧好類似，上邊都係兩排啊，有好多個啊，咁就少人啲啦。咁之前有啲咧就比較多啲人嘅，有可能今日係平日啦嚇。大家有興趣嚟呢度，可以慢慢打卡啦。我哋去到路租嘅盡頭，跟呢條小路繼續出翻去啦。落到嚟呢度，我哋選擇翻頭先望到嗰條橋，過翻去。所以話之前點解咁有印象呢個位咧？其實反而就係自己就係啱啱戰時路做嗰堆行過落嚟，行過幾次噶啦。咁原來喺呢一個幾靚嘅位，好有景深啊！呢條引水道嘅另外一條小路都落到嚟嘅。咁喺到呢度好清楚有個牌啦。頭先雲大風坳啦，呢度康怡花園啦。咁大風坳當然我哋唔係雲馬路，然後轉小路，我哋喺中間兜咗呢個康柏郊遊徑，然後跟住再經小路落嚟嘅。我哋嚟到呢個位，我哋就轉左落啦。呢一邊好出到嚟康怡啦，聽到啲音樂聲，一啲住宅播出嚟嘅歌啦。咁我哋俾咗啲人做埋個總結。好，俾啲音樂聲伴住我哋做埋個總結啦。今日我哋喺筲箕灣搭14號車上到去大潭北嘅站落，然後上260嘅野豬徑啦，再上532嘅柏架山落翻大風坳，然後經翻康柏郊遊徑轉咗條小路落到嚟康山。咁成條路就唔係好長嘅，即係講緊係5至6公里咁行嘅2個鐘頭到啦。視乎你中間點樣停或者點樣打卡啦。咁中間嘅好處咧就係冇乜絲帶，因為可能啲路比較清楚啲啦。咁希望大家繼續keep 住咁靚嘅大自然啦，繼續分享、訂閱同埋讚我哋呢條頻道，等多啲人知道屋企後邊就有一啲好靚嘅香港嘅大自然。多謝大家。今次嘅呢條路線，官方所預計嘅完成時間係2小時39分鐘，但係加埋打卡同休息嘅時間就有機會需要4個鐘頭左右啦。大家其實都可以好似教練咁樣睇多啲行山 App 去發掘更多嘅行山路線。只要行多啲山，有足夠嘅經驗，就唔需要寫字喺山上面嘅建築物去打卡啦。咁樣就可以遵守到 Leave No Trace 無痕山林其中一項保留大自然嘅原貌啦。
準備出發去攀假山嘅朋友，記住留意我哋嘅小錦囊啊！第一，雷暴警告，3號風球或以上就唔應該上山。第二，要留意天氣，大雨過後就唔應該行山間。第三，要根據自己嘅能力選擇路線。第四，應該要有同伴隨行。第五，要有合適嘅行山裝備。第六，一定要帶夠足夠嘅食水同乾糧。第七，千祈唔好留低任何垃圾同人為標記。最後，希望大家上山之前熟悉無痕山林嘅守則，留言同我哋分享一下你哋嘅行山經歷啦。鍾意呢條片嘅朋友仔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撳埋個鐘仔，有新片嘅時候就會即刻收到通知㗎啦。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